搞了这。食 cheese。食 cheese。哇！是飛咯。我知我有講。冇睇啊！我冇開㗎。我嚟試過。見到好靚咯。不過可能我下次你唔好放豉油啊。我還有 cheese。唔好切啦，你切得咁阿黃係咪唔去咯？咁嘅，即係咪啲皮食咗啲嚟碎咯？好味係嘛？冇味咗咁啊！係啲皮就冇咁老實講啲皮味得啊！其實我哋點啲燒豬好食過人哋，就係因為嗰層皮唔得，係咪？你有講邊度你啲燒豬同鬼係嚟㗎？